Gina 最爆登場，自稱被男士非禮摸 pat pat。好多啊！好開心啊！頭先見到啊，熱仔啊，醫生啊，取啊，我要醫生同我合照喎，因為佢可能刻意喺度啊，所以好多啊！It's an amazing party at Armani Bar. I love that. 好多啊！Happy New Year！希望大家2014年繼續好運同埋繼續向上爬咯。OK，cheers！嗱，Gina 冇醉㗎，只係尋日凌晨個 party 飲多咗少少啫，仲答到問題㗎。你男朋友唔陪你嚟嘅？我冇男朋友啊，我單身而家。新一年會唔會揾翻個男朋友啊？咁我唔揾啊，唔係，我而家好 enjoy 單身啊。哎呀，都話 Gina 冇醉咯，走嗰陣都唔使人扶，見到人又識打招呼喎。新年快樂！Happy New Year！今晚係咪飲咗好多酒啊？開心啊，因為今晚好多 friend 喺度打碟啊。咁你啱啱你有冇飲好多酒啊？阿生仔啦 ，Yanny 啦，跟住Eason 啦，攞咗分。有冇飲好多酒啊？今晚我飲咗好多啊，但我聽日都要做嘢，所以我今日會我校咗鬧鐘啦已經。信我啦 ，Gina 真係冇醉啊！仲記得頭先個 party 發生咗啲咩事添？有一個人佢喺後面飛嚟我，之後我捉住佢。咁有冇報警啊？我就唔想搞大件事，所以我叫佢 say 3聲 sorry。嗰個中國人定係外籍人士嚟嘅？中國人嚟嘅。中國人嚟嘅。佢好驚，佢話 sorry。OK，forget。摸你邊度咁樣啊？後面咯。OK。哇！嗰陣時我係着咗火咯，所以哇，不過件事襟單咗嘅，所以我都 enjoy the party。係咪啊？嗱，都話 Gina 冇醉㗎啦，應該仲識得好好保護自己噃。愛夜蒲嘅女士學下嘢啦。